要邊一嚿時間段咁樣。如果手機以後都有一個功能可以幫你開就好，我覺得就好。我想我一直都查唔到嗰一張可以復一次一張牌。得啦，有啊，我有嗰張被淘汰時獲得一次復活機會嗰張牌啊！我一張牌叫及時行樂啊，寧願唔死嘅時候復活好過啫。哇！紅點我真係好撚勁喎，處力攻擊可以破板，破完板之後可以有睇下先6秒嘅交換速度同埋衰減嘅移動速度提升，黐線！我嗰度有一張嘅，應該係例如加速劑本身係加13%，可能加多一半或者19.5咁樣。我估啊，我唔知啊，佢冇寫幾多 percent 啊，就係嗰個提升咋，要揀咗之後入去睇你先知咯。我唔知係幾多 percent 咯，可能加開1.5，藥劑效果1.5或者2倍，如果2倍又好恐怖。如果2倍嘅話，本身我拆刀已經係加快啦一橛嘅啦，再加快多一橛，黐線！可以讀到。哇！我開過呢種紅點啊，非常之開心。佢喺讀到經過行喺中場幫佢。即係冇血統。我頭又走嚟晒！哎呀，頂入個快自殺啊！好彩我揀咗張伏牌㗎。當如果淘汰咗之後可以復一次咯。即係我飛咗天之後可以出嚟多一次，但係嗰一次就冇得俾人波，一倒就死。唔係，佢喺40米處復咯。應該係，即係以我為中心，以我死嘅地方為中心嘅一個40米嘅40米半徑嘅圓話，我應該係半徑係40米嘅圓嘅區域報一次。黐線跑咁快啊！個紅點。我決定乜都唔買啊！我決定將個機會留俾我復活之後啊！我復活之後先算。其實我唔知因為最住我唔知手持物咧，可唔可以跟我一齊做？跟住就睇我復活過一次。
知道。睇下先啊，我而家諗下我要揀咩嘅先。唔係有隻金過嚟係嘛？我就你而家啱啱第二塊，咁佢第二塊擺喺後邊咯。唔好摸唔好摸得啊！我而家嘅狀態，我復活咗之後係唔俾摸嘅，可以。我買咗張卡係可以。你要唔要錢啊？睇下邊個冇乜錢先啊？係金塔啊！而家我呢度有部都收嚟嘅。周圍送錢嘅喎。係啊，發揮㗎！最後嘅做我係咁送錢俾人，周圍派錢嚟㗎。我家我一死我就算 game over， 不如將我不如臨終前我將我啲錢派晒俾人。我臨終前幫你開個機啦。因為我食得多就得死嘅，因為。不過佢呢張牌好有用喎，你睇下多呢張牌之後。我派咗6、7千蚊出去喎，我真係派6、7千蚊出去，跟住我仲收埋部機喎。因為我唔係一復活嗰下咁啱俾監管望咗就得。係啊，我想講個 sticker 嗰部機咧，再隔離嗰塊板咧有把槍喺度，我又唔死前嘅遺產嚟。
咁弊啊！唔係有咁如果槍咁點算啊？槍冇外久喎，第一把槍可以換兩次啊！我用晒我係咁用晒我啲波咯，嗰啲掟嗰啲波。我